好緊張啊！就快要見你男朋友啲姨媽姑姐，仲要係去飲添，唔知道着乜嘢，唔知道點樣化妝。希望呢個片呢可以幫到大家啦。首先呢，就梗係要揾一個持久啲嘅 primer， 咁就唔會令到你個妝容呢成晚都滿面油光啦。粉底呢家嘢呢，唔係話搽得多呢就好㗎。如果你啲皮膚呢唔係好大問題嘅呢，揀一個透薄啲嘅 foundation， 搽好少呢，咁呢就會自然同埋透薄㗎啦。如果你同我一樣咁唔好彩嘅呢，都係咁大個黑眼圈呢，咁你就要揾一個遮瑕度高啲嘅遮瑕膏呢去遮咗個黑眼圈啦。咁你就會發現呢，你個樣呢成個都醒神晒嘅。記住呢係用印壓嘅方法呢去遮，唔好推開佢喎。想皮膚望落去更幼細呢，我就用一個 HD 高清嘅碎粉去頂妝啦。無論如何，一定要畫條眉，尤其是好似我個眉咁疏嘅呢，就特別要用呢個眉 gel 咧去 gel 一 gel 佢先啦。咁佢就會令到你啲毛呢望落去粗啲嘅，咁就好似濃密啲咁啦。再用埋呢個眉 gel 呢，咁望落去呢就好似有啲自然濃密嘅感覺啦。咁首先呢，我就會用一個啡色嘅 pencil， 咁咧去畫我個內眼線先，同埋畫我嘅外眼線，咁就畫得樣衰啲冇所謂嘅，因為咧我哋之後咧就會用一個啡色嘅 eyeshadow 咧去將呢條眼線咧去 smudge 開佢噶啦。然之後咧，再將啲眼影咧帶到落下眼線度，再揀一個任何咧有少少閃粉嘅 eyeshadow 咧喺眼頭度咧做翻個 highlight 咧，咁就會望落去精靈啲噶啦。話明係見家長嘛，就唔好化得太濃嘅妝啦。咁所以眼妝咧，我哋咁樣咧就搞掂噶啦。但係咧，如果你想對眼咧望落去更加上鏡咧，就用呢個秘密武器假眼睫毛。其實黐假眼睫毛咧就唔一定係誇張嘅，好似我呢款咁咧咁自然咧，其實黐咗落去咧都唔係好誇張，好過眼嘅咋。咁咧我就會用呢個嘅黑色 dry eyeliner 咧，再幫我咧去撫平翻嗰啲 clicker 岩殘位啦。搽完一個你最終嘅胭脂咧，就到唇膏啦。咁其實我就唔係好 recommend 搽呢個紅色嘅唇膏嘅。咁咧因為唔係個個人都可以接受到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揀翻個自然近似純色嘅唇膏咧，咁就咩妝都可以襯到啦。長頭髮嘅你日日對住呢把頭髮係咪好悶呢？今日咧我就有一個簡單而隆重嘅髮型可以俾大家參考一下。首先咧喺耳仔上面咧紮翻一條辮仔啦，最緊要頭頂咧一定要梳順佢，唔好俾佢咧拱晒起身。然後咧喺呢個辮仔度中間開個窿之後，成條辮咧捲一捲咧，咁就會有呢個效果噶啦。再喺側邊咧攞一條細細執嘅頭髮咧，攝喺最中間嗰個窿窿位度，嗱呢個窿窿，跟住咧攝入去，咁咧如此類推，嗰邊咧亦都係啦，每次咧都係攞一執細細嘅頭髮咧攝入去，咁直至到咧你咧用晒所有剩晒嘅頭髮，咁咧就會開始成型噶啦。完成之後咧，你可以將啲頭髮咧電攣或者夾直都冇問題嘅，就隨你中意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就覺得呢個頭髮咧非常之簡單，但係望落去咧就好似好複雜咁，但係其實真係好容易嘅啫。好啦，到着衫方面咧，其實我覺得最緊要係斯文大方啦，條裙咧就唔好太短啦，咁同埋最緊要唔好着白色啊嘛，咁就唔會搶咗新娘子嘅鏡啦。咁如果你係着露趾嘅高踭鞋咧，記住你個腳趾咧係要搽得整齊啲，唔好一忽一岩啊！多謝大家收睇，我會好快就見到你哋噶啦，拜拜。